大家好，在下潘國健啊。小弟咧年紀咧就已經坐七望八啦雙眼又盲得八八九九，寫唔到文章就死剩把口喎。今日咧就學人講乜道？學人係點解咧？當然就唔係嗰啲一生做學問功夫有學問嘅學人啦。小弟掹車邊都冇資格學人呢係學下人咁解。講乜道係點解呢？老子咧就響《道德經》一開始就話道可道，非常道，即係話道咧可以用言語嚟到解說咧，就已經唔係嗰個永存不變嘅道啦。咁所以我響呢度講嘅，梗係唔係嗰啲永恆嘅真理啦，而係嗰啲自己都唔知係乜嘢嘅，叫做乜道咁當然啦知道啲乜咧，總係好過乜都唔知嘅。